溝通上面有冇遇到困難呢？你同我講啦，你跟住就不停咁樣話，你係咪想要嗰支筆啊咁樣？經常扭計，OK。跟住咁就唔可以再咁啦。跟住我開始就話我哋行下，或者同佢出去邊度玩。係啦，呢啲就係大家採取嘅呢個方式啦。其他跟住都做講嘅，記得係一個起身行埋去佢度講完就走。好啊，我真係好唔中意你硬係要我做咧，硬係就係做俾你啦，咁樣。但係正正相反嘅係咩啊？係第二種嘅時候咧，講緊啲小朋友佢哋係有呢4個需求想要擁有嘅方式多啲㗎。應該大部分都中意第二種方式嘅。好，我哋嚟做小條。但係思考完最終決定都會去做。我聽完之後，我覺得時間唔夠用。你覺得好煩嘅，太多人慢慢不斷咁要求我做嗰樣嘢，但係呢次比較就多咗啲自主空間，即係譬如問下將會唔會做，會就啲。咁仲有咧？但係咧又好過佢直接叫我做嘢咯，即係佢直話俾我聽，你聽完佢哋咁樣同你講完之後，你有啲乜嘢感受，有啲咩想法，同埋你會點樣做啊？你聽完佢哋講完之後，嗰一刻係好快嘅，係就係好想我隻手揞住你嘅嘴啦，係啦。話俾我聽，你聽完之後有啲咩感受，有啲咩想法，你又諗住點樣做啊？剛開始還好，就聽多了可能會生氣啊。哦。175